買108方同120平方送8萬蚊家電大禮包，或者係可以喺總價直接減翻8萬蚊嘅優惠，仲額外贈送一個價值10萬蚊嘅車位。呢一個我覺得幾好用。咁平時我哋有啲業主嘅話咧，自己去裝呢一個智能家居，基本上嘅話咧，成本都要去到2萬幾蚊到3萬蚊左右。咁呢個即佢嘅景觀真係非常之舒服，可以望住呢個後視景觀啦，同埋呢一個山景。咁對面就係呢一個中山嘅富人區海欣新城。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置業大管家，我係大管家瑤。Hello， 大家好，我係大管家 Max。而家嘅位置係中山寶具開發區官離，總價100萬以內買精裝修3房，而且係現房，即買即入住即收樓。發展商而家仲送6至8萬蚊家電大禮包，仲額外贈送一個車位，買89同98平方送6萬蚊家電大禮包，或者係可以係總價直接減翻6萬蚊優惠，買108方同120平方送8萬蚊家電大禮包，或者係可以喺總價直接減翻8萬蚊嘅優惠，仲額外贈送一個價值10萬蚊嘅車位。咁我而家個位置嘅話咧，係喺1樓花園嘅位置。咁成個官嶺樓盤嘅話咧，佢嘅體量就唔算係好大。咁成個樓盤嘅話咧，住宅 total 係5棟樓，加埋13套 house， 咁成個樓盤 total 去到540戶，管理費係2蚊9毫8。咁我而家個位置係1樓嘅花園。咁成個樓盤嘅話咧，佢嘅賣點都係非常之多嘅。首先佢距離深中通道城區第一出口係非常之近嘅。咁由呢度去到深圳揸車只需要40分鐘嘅時間。咁去到呢一個中山嘅客運港碼頭嘅話咧，只需要20分鐘嘅時間。咁喺中山客運港碼頭嘅話咧，坐船翻到香港嘅中港城以及香港嘅機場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坐船，咁如果我哋坐直通巴嘅情況下，咁落樓嘅話咧，步行過天橋5分鐘嘅時間就去到海欣新城，由直通巴可以翻到香港。咁除咗海欣新城嘅話咧，由呢度去到呢一個博覽中心揸車都係10分鐘嘅時間。咁由博覽中心就有呢一個巴士可以去到深圳，最低嘅票價係19個8。另外10分鐘嘅時間都可以去到負一城，都有直通巴可以直接翻到香港。10分鐘嘅車程到達順景上風，仲有影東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咁成個樓盤嘅話咧，都係人車分流嘅一個設計。咁佢嘅地下車庫嘅話咧，係足足分咗3層嘅。咁由負2至呢一個負4層都係呢一個地下車庫。其實負1層嘅話咧，未來會作為一個商鋪。咁商鋪嘅話咧，到時都有呢一個發展商統一去招商嘅。成個樓盤做得係非常之精緻嘅。咁我哋可以見到成個樓盤嘅話咧，係全部都已經起好、封晒頂、做好外立面嘅。咁可以見到成個外立面嘅顏色嘅話咧，做嘅顏色都係非常之經典噶啦。由呢一個紅色拼埋呢一個灰色以及呢一個白色。咁佢1樓大同呢一部分嘅話咧，可以講國內好多樓盤做嘅一個風格，同呢一個官嶺係完全唔同嘅風格。因為佢嘅設計師都係由呢一個香港以及澳門嘅設計師去設計嘅，所以係翻到屋企嘅感覺真係好似翻到香港咁樣。而且佢嘅1樓嘅大同同埋呢一個電梯嘅位置都有呢個空調，夏天真係唔使驚熱。咁成個樓盤嘅話咧，佢嘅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佢有呢一個游泳池啦，同埋呢一個網球場啦。咁佢綠化率都係非常之高，綠化率又去到40%嘅密度係非常之低嘅2.0嘅密度。咁成個樓盤嘅話咧，佢除咗交通配套方便啦，佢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佢係可以望到高爾夫景觀同埋 house 景觀嘅。咁成個樓盤嘅生活配套嘅話咧，落樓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海欣新城富人區嘅一個淘金街。咁喺呢度嘅話咧，就有百幾間商鋪嘅話咧，可以供到我哋嘅業主去使用嘅。咁無論你係食早餐啊、食中午飯啊、食宵夜啊、做 facial 啊、剪頭髮都可以滿足到你。揸車8至10分鐘嘅車程，仲可以去到呢一個長江市場。咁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屋苑嘅配套啦，呢度都有個業主嘅休息區啦。咁前邊嘅話咧，就可以望到呢一個籃球場啦，以及網球場同埋呢一個游泳池嘅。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呢一個售樓部。咁成個樓盤嘅話咧，佢都係現樓發售嘅。咁你買咗之後簽完合同，即刻就可以收樓。咁成個樓盤嘅一個交樓標準嘅一個質素，喺成個寶具開發區嚟講，都係做得非常之高端嘅。咁佢用嘅都係品牌啦，有呢一個 YKK 嘅玻璃啦，以及呢一個博士嘅電子密碼鎖啦。咁我哋而家行到呢一個位置嘅話咧，前面呢度就係呢一個 house 區啦。咁佢嘅 house 嘅話咧，total 得13套，咁佢面積係非常之大嘅，去到1800
800平方，而家暫時係未開售嘅。咁後期如果感興趣嘅觀眾朋友嘅話咧，都可以加翻我嘅 WhatsApp。咁我哋而家可以睇翻下佢嘅網球場啦，以及呢一個游泳池嘅。咁其實網球場嘅話咧，喺我哋國內嚟講，唔係所有嘅屋苑都配有呢一個網球場嘅，因為佢嘅造價成本嘅話咧，會比籃球場仲有貴嘅，所以嘅話咧。好多屋苑嘅話，基本上發展商會做一個籃球場，但係喺觀瀾佢有籃球場啦，同時仲有呢一個網球場，仲有呢一個游泳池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上去呢一個24棟嘅示範單位睇下。而家嘅位置喺24棟20樓嘅示範單位，咁我哋而家見到公區呢部分嘅話咧，都係實質嘅一個交付標準。24棟係2 lift 4房，總高26層高。咁我哋見到出咗 lift 之後嘅話咧，佢牆身用嘅一個瓷磚都係紅色拼埋呢一個美白色。呢一個紅色嘅顏色真係裝飾非常之大膽。咁係睇翻最細嘅戶型89平方，佢係做到3房2廳2個洗手間嘅設計。咁隔離呢個單位就係98平方啦。咁89平方嘅話咧，佢最低嘅總價減咗6萬蚊嘅家電禮包之後係98萬起嘅，月供只需要3500蚊，而且仲額外贈送一個車位。咁我哋睇下實質嘅一個交付標準。咁到時交樓嘅話咧，電子密碼所用嘅係博士嘅一個大品牌。咁呢個大門同一時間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佢用嘅係鋼同埋呢一個木去結合嘅一個門。呢個門真係非常之重身，都係比較厚嘅。咁啊睇翻下廚房。咁成個廚房係用咗呢一個優異型嘅廚房去設計嘅。咁廚房嘅話咧，3件套嘅交付標準係方台嘅呢一個爐具啦，同埋油煙機啦，以及呢一個消毒櫃。咁包括呢個星盤啦，同埋呢一個廚櫃用嘅都係歐派嘅一個品牌。呢個位置我覺得幾好喎。後期如果洗海鮮啊、洗青菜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咁包括呢度仲預留咗個位置俾你裝呢個熱水器嘅。咁佢都有個櫃可以蓋住呢個熱水器。咁喺美觀上邊嘅話咧，見到會比較靚啲。咁成個呢一個廚房嘅窗戶嘅話咧，都可以達到一個通風採光嘅一個效果啦。咁呢度係預留咗個雙開門雪櫃位嘅位置。咁呢個玻璃趟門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咁佢帶咗個緩衝功能。咁我哋睇下成個客廳嘅交付標準。咁成間屋嘅話咧，佢係牆身嘅膠標嘅話咧，係用咗呢個白色嘅乳膠漆嚟嘅。後期你自己裝修嗰時嘅話咧，都可以整成呢一個護牆板啦，或者係牆布，或者係藝術漆。咁我哋睇下呢一個地磚，咁地磚用嘅係大塊嘅地磚，75乘米半嘅。其實喺國內嚟講嘅話咧，你嘅地磚越大塊，佢嘅成本係更加貴嘅。大塊嘅地磚嘅話咧，就顯得比較大氣啲。咁我哋睇下呢個位置就係呢個餐廳位置啦。餐廳位置都係可以擺到4個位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我哋再繼續睇下成個客廳。咁成個客廳嘅話咧，佢嘅一個採光面嘅話咧係朝呢個東向嚟嘅。咁我哋見到呢一個吊頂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客廳嘅話咧，佢係用咗呢個吸頂燈嘅膠標。咁空調嘅話咧都係有嘅。空調用嘅風管機嘅話咧，交樓嗰時有入啦，同埋戴金同埋三菱呢3個品牌會再其中一個品牌為交付標準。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色嘅話咧係呢一個智能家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你睇住我哋而家嘅話咧係呢個明亮模式啦，我哋撳下呢個離開，咁即刻間屋嘅燈全部都關晒啦。呢一個我覺得幾好用。咁平時我哋有啲業主嘅話咧，自己去裝呢一個智能家居，基本上嘅話咧成本都要去到2萬幾蚊到3萬蚊左右。咁地腳線嘅話咧，用嘅就係呢一個鋁合金嘅地腳線啦。呢個電視背景牆就唔係交付標準嚟嘅，實質交付標準係白色嘅乳膠漆。咁我哋再睇下呢個露台。咁而家發展商係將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咧做咗通鋪。咁實質交付嗰時嘅話咧係需要你自己去做通鋪嘅。交付嗰時推拉門喺呢一個位置，出邊就係露台個位置。咁呢一個積嘅話咧，如果一定要講翻個缺點嘅話咧，就係佢近住呢一個主幹道會有少少嘈，所以買呢一個89方嘅積同埋98方嘅積，一
一定要考慮翻風窗會更加舒服啲。咁呢個即佢嘅景觀真係非常之舒服，可以望住呢個後視景觀啦，同埋呢一個山景。咁對面就係呢一個中山嘅富人區海欣新城。咁海欣新城呢個樓盤真係非常之大，我哋而家見到呢一成片全部都係海欣新城呢一個樓盤嘅。咁包括早期嘅話咧，都有好多香港嘅藝人咧，都係買咗海欣新城呢個樓盤，因為呢度嘅話咧係有高爾夫可以打嘅，6樓就可以打高爾夫，所以係比較方便啲嘅。咩事？如果後期自己做通鋪同埋風窗嘅話咧，好似我哋而家示範單位咁樣啦，大概要去到幾多錢度啊萬零蚊就可以搞掂啦，好平啊！萬零蚊去搞掂，咁我覺得好值得啊！呢萬幾蚊，你首先住起身嘅話咧，就會舒服好多，又多咗個空間俾你使用咯。咁你繼續睇翻下四頭間，咁四頭間嘅話咧，公區部分佢用嘅係一個3段式嘅一個交標啦，咁包括呢一個徑軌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唯一要講嘅缺點就係星盤嘅位置有少少細，中間呢一度擺嘢嘅地方係比較大嘅，呢個位置係 OK 嘅，可以擺下啲烏品啊，擺下啲香薰啊，或者係擺下啲洗手液。咁包括下邊呢度嘅話咧，都有個取物空間。咁啊，繼續睇下呢一個沖涼房嘅位置，沖涼房嘅位置89平方嚟講，我覺得 OK 喎。首先佢唔會話呢個門係開唔到啦，你嘅人會覺得好逼嘅情況下你入唔到啦，咁包括呢個馬桶隔離都有個插座喺度，後期可以俾你裝呢一個智能馬桶。咁包括頭頂呢一個浴室寶嘅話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尤其係冬天真係用得到喎。天氣一凍嗰時，你都唔想沖涼，打開浴室寶就唔驚凍啦。咁房間嘅交付標準嘅話咧，風扇機都係交付標準啦。咁呢一個地面嘅話咧，用嘅就係呢個木板啦。咁呢間房嘅話咧，包括呢一個插座呢度用嘅都有呢一個 USB 接口，都係比較人性化嘅一個點啦。咁呢個飄台嘅位置，發展商係幫你 book 好嘅。咁飄台都係全部係送嘅面積。呢間房嘅話咧，係可以擺到個5斜床嘅。如果你做榻榻米嘅情況下，成間房嘅利用空間會更加大。咁我哋睇下最細嘅間客房。咁最細嘅呢間客房嘅話咧，如果你後期作為榻榻米嘅講嘅話咧，會更加好利用啲。如果你要正常買床去擺嘅話，只可以擺個尾二嘅床。咁擺咗床之後嘅話咧，就得翻呢一個位置，只可以擺個矮底嘅呢個書櫃。做衣櫃就冇咁好做啦。咁如果你屋企冇咁多人住嘅情況下，可以喺呢度做翻個麻雀房啦，或者係做翻個書房，或者做翻個衣帽間會更加靚啲。如果呢度做衣帽間，咁你嘅主人房會更加大啦。但係主人房一入門口呢個位置係預留咗一排俾到你做呢一個衣櫃喎，成排呢一個衣櫃應該2個人住嘅話，正常都係夠用。咁我哋睇翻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到時後期嘅床頭嘅話咧，就係擺喺呢一個位置，都可以擺到個6尺床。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個飄台嘅位置嘅話咧，都係屬於送嘅，但係佢又 book 唔到。呢一個位置係 book 得到嘅。咁後期自己裝修，佢喺呢度做翻個化妝台。咁喺呢度嘅話咧，成個採光都係比較舒服。咁仲有一點，我覺得佢都係做得比較好嘅，就係個全屋用嘅玻璃都係 YKK 嘅一個光化玻璃。咁包括佢呢個開窗嘅方式，同坦洲嘅豪宅樓盤街嘅空城就非常之似嘅。咁首先佢有2種模式啦，有一個叫半開，咁我哋而家騰上去半開，就只可以開一半。呢個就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就非常之安全，全開嘅情況就可以咁樣全部打開啦。我覺得呢點嘅係幾好。咁我而家將成個窗戶打開，其實係可以好明顯聽到啲車流聲。關咗之後係真係非常之靜嘅。咁呢個89平方係做到有2個洗手間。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當然呢個洗手間係有少少緊湊，有少少逼。咁你沖涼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嘅，都係正常可以沖到涼。咁包括呢一個星盤啦，同埋呢個櫃就比較美麗啲啦。但係有仲好過冇啊嘛。因為尤其屋企可能有2公婆啦，加埋個小朋友一齊住嘅情況下，多個洗手間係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一個交標嘅話咧，其實喺成個寶貴開發區嚟講，佢嘅一個品質用嘅係非常之好嘅，同埋佢價錢嘅話，其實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100萬以內就可以擁有一間精裝修嘅3房，而且佢嘅交付標準嘅品質係做得非常之高嘅，包括風扇機啦，包括呢個智能家居都係做好俾到你，仲額外送一個車位，回到落嚟嘅話咧，其實總價就90萬左右就可以買一個比較靚啲嘅樓層。咁接落嚟我哋去睇一睇呢一個98平方嘅單位。
我哋再睇下隔離呢套98平方，同樣都係做到3房2個洗手間嘅單位。咁呢個98平方嘅話咧，佢減咗6萬蚊嘅家電大禮包之外，佢嘅最低總價係108萬起，月供係多咗300蚊，圍到3800蚊嘅。咁嚟睇下入門口呢度嘅話咧，係多咗個玄關嘅位置啦，可以後期俾你作為一個儲物空間啦，或者係做個鞋櫃嘅。咁入到嚟嘅話咧，佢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咁而家呢一間嘅話咧，發展商係做咗個示範單位嘅，係擺咗家私家電喺度，會更加有個屋企嘅感覺。睇下廚房先，呢個廚房會大好多，98平方，我覺得擁有一個優型咁大嘅廚房，呢一個廚房真係好滿意，非常之大。首先呢度可以擺個好大嘅雪櫃位，冇話雙開門啊，3開門都冇問題啊。咁成個廚房好明顯可以見到佢個空間。3、4個朋友一齊煮飯都係冇問題嘅。睇翻下餐廳嘅位置，餐廳而家係擺咗個4人位，正常擺個6人位都係冇問題嘅。其實呢個直廳嘅設計嘅話咧，之前帶過有啲客啦，就比較順風水嘅，佢又覺得咧，一入門口翻到屋企就睇到成個廳好似感覺唔係咁好。咁有啲客戶可能會考慮裝修嗰時，咁有啲比較順風水嘅客嘅話咧，考慮裝修嗰時嘅話咧，後期喺呢度加翻個屏風啦。佢哋如果中意養魚嘅朋友嘅話咧，可以喺呢度做個魚缸嘅話咧，會更加靚啲嘅。咁當然裝修呢樣嘢真係要好睇翻個人中意嘅。咁睇翻下呢個梳化位，其實呢個梳化位係比較大嘅，因為佢呢個梳化位都唔係我哋正常嘅一個長條型嘅梳化位，佢係有個轉角位嘅，所以可以見到成個廳嘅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唯一一個咧就係電視細咗啲，正常呢個積嘅話咧可以擺到75寸嘅電視，擺85就可能有啲大啦。咁我哋睇翻下呢一個主露台，咁成個主露台嘅話咧，而家係冇做呢個通鋪嘅。佢呢個 YKK 嘅玻璃門真係比較重，我哋而家打開咗呢一個銅門之後，成個噪音係好明顯可以感受到嘅。咁後期嘅話咧，如果你唔封窗嘅情況下，就多咗個露台。如果你中意種下花啊，中意種下樹啊，就可以喺露台種下花同埋樹。如果你通鋪出嚟，就多咗個地方可以飲下咖啡啊，或者喺出邊做翻個茶室。都係冇問題嘅。咁其實佢嘅一個層高嘅話咧，都係比較高嘅，都有去到成3米嘅一個層高。咁我哋繼續睇下房間啦。咁睇房間之前，我哋先睇下公區嘅洗手間。咁好明顯，98平方比呢一個89平方多咗9個方之後，洗手間都大咗好多，客廳都係大咗好多嘅。咁我哋睇下第一間客房先。咁第一間客房嘅話咧，係可以擺到正常米5嘅床啦，即係5尺床啦。呢個位置其實可以利用埋呢個飄台嘅位置，再一排定制嘅呢一個梳妝台，咁將個空間用到極盡嘅。咁都可以見到呢度係做咗一排嘅呢一個衣櫃。咁呢個衣櫃嘅話咧，基本上都夠擺一個人嘅衫噶啦。咁我哋再睇翻第二間客房。咁而家第二間客房嘅話咧，發展商係做咗個麻雀房，不過呢個燈就會比較暗啲，因為得呢一盞燈。但係你如果正常做一間客房啊、書房啊或者做衣帽間，都係冇問題嘅。咁正常，如果我哋自己喺屋企打麻雀，應該唔會用咁樣嘅燈，因為呢個燈坐耐咗應該有啲坐耐咗有啲唔舒服。咁我哋繼續睇下主人房先。咁呢一個主人房嘅話咧，同樣都係帶咗洗手間嘅設計啦，但係好明顯佢嘅洗手間就大咗好多。咁呢兩套房嘅話咧，其實佢個總價就相差係10萬蚊。咁10萬蚊嘅話咧，首先成個空間就大咗好多，咁成個空間就舒服好多。可以見到成個主人房又大咗好多啦，做咗一排嘅大衣櫃啦，擺咗個6尺床啦。呢個位置嘅話咧，後期就可以做埋一個儲物空間啦，或者喺呢度做翻個梳妝台都得。咁其實我哋而家示範啦，我哋可以見到擺嘅都係比較多嘅。正常如果呢個位置唔咁樣做嘅話，直接掛個電視，會顯得成個空間會更加大啲嘅。接落嚟我哋再去睇下108平方嘅 size。108方同樣都係做到3房2個洗手間，但係佢係雙露台嘅設計，而且佢係可以望到高爾夫景觀嘅。咁門口呢度嘅話咧，係多咗個公區嘅部分，可以俾你後期做翻個鞋櫃嘅。咁啊睇翻下佢嘅主露台嘅景觀先。咁108方嘅話咧，佢嘅單價對比翻89同98平方，其實係比較貴啲嘅。佢嘅總價減咗8萬蚊嘅家電禮包之後，圍到落嚟係123萬，月供係圍到4004蚊左右。咁呢個位置望落去係真係非常之靚。其實因為而家係冬天啦，都係5點幾嘅下晝嘅時間，所以望住嘅話咧就冇咁多陽光。其實夏天嘅話咧，望住更加舒服，仲可以望到呢一個烤市景觀啦，以及呢一個游泳池啦，同埋網球場嘅景觀。咁呢一個樓層佢可以係比較闊落啲嘅，企喺露台都係比較舒服。如果後期將成個露台做埋呢一個落地玻璃，做埋通鋪嘅話咧，成個呢一個露台會更加靚。咁我哋睇翻下
成個客廳，其實成個客廳好明顯就大咗好多，舒服好多。呢一個同樣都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啦。咁交樓標準都係同我哋頭先介紹到嘅係一樣嘅。咁我哋睇翻下餐廳嘅位置，餐廳嘅位置擺個4至6人位都係冇問題。呢一個廚房，哇，我覺得好對得起佢108方呢一個建築面積，真係非常之大喎。同啲82方嘅廚房對比，差唔多大。呢個廚房5、6個人一齊煮飯都冇問題嘅。出邊仲有個生活露台，咁生活露台嘅話咧就可以用嚟利用下衫啊，或者係擺翻下洗衣機啊，做翻個家政櫃。咁同樣生活露台佢朝向係同呢一個89平方朝向一樣，都係朝東向嘅。所以我將呢個門打開之後，就可以聽到好明顯嘅一個噪音啦。呢度都係雙開門嘅一個廚具位啦。咁我哋繼續睇下佢嘅房間，108方做3房，其實係一個大3房嘅設計。公區呢部分仲預留個位置，多咗個儲物空間嘅。咁我哋睇翻下呢個洗手間，洗手間好明顯嘅話咧，對比翻98平方。又長咗喎，睇翻佢呢個鏡嘅位置，呢度又多咗個擺嘢嘅地方啦。咁同埋成個洗手間，無論係長度啦、闊度啦，都係比較舒適啲嘅。咁我哋繼續睇翻下房間先。咁房間嘅話咧，第一間客房都係做得比較大嘅。咁到時個飄台位置嘅話咧，就可以做翻個梳妝台。咁呢度擺翻個床頭櫃，咁仲有位置可以俾你做呢一個衣櫃嘅。咁108方嘅話咧，同我哋頭先89平方介紹到唯一一個區別嘅話咧，交付標準嘅話咧，房間嘅話咧，佢用嘅就係呢個掛機，主人房同埋呢一個客廳用嘅就係呢個風管機。咁佢掛機依然都係用翻日立啦、大金同埋30呢其中一個品牌。咁啊睇翻另外一間客房，其實好明顯嘅話咧，108方嘅房間比呢一個98平方又大咗。咁同埋嘅話咧，佢呢一個積嘅價錢之所以貴，係因為佢嘅景觀面可以望到高爾夫，而且係唔會近住呢條路，唔會覺得嘈。呢度就係飄台嘅位置啦。發展商幫你 book 好飄台，我覺得幾好嘅。交樓嗰時你自己都唔使去 book 佢啦，直接嘅話咧，而家又係現樓。即買即入住即收樓，主人房更加誇張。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就好似其他樓盤做到82方嘅主人房，成個主人房嘅話咧，後期就喺呢度做翻個床，呢度做翻排衣櫃，呢度仲可以做個梳妝台，仲可以擺埋個按摩椅。成個主人房喺呢度到呢個位置，即係一望過去，真係非常之長。咁呢度嘅話咧，仲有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嘅話咧，都係同樣啦，同公區嘅洗手間對比係差唔多大嘅，都係做得比較大。咁呢一個108方做3房嚟講，佢就係一個舒適型嘅3房，有景觀又比較安靜啦，同埋交標嘅話咧，做得都係比較高端啲。同89、98嚟比嘅話咧，同樣都係3房，就即係嗰句話，一分錢一分貨。98萬可以買3房，123萬同樣都係買3房，區別就係一個舒適性。咁接落嚟，我哋去睇一睇最大嘅單位。我哋再睇下120平方做到4房2廳2個洗手間。咁呢一個即嘅話咧，佢同樣都係獨立嘅一戶嚟嘅。咁門口都有個位置可以俾你後期做翻個鞋櫃嘅。咁睇翻下佢嘅主露台先。呢一個戶型同樣都係可以望到高爾夫嘅景觀，所以佢嘅單價同樣同呢個108一樣，都係比較偏貴啲嘅。咁都係睇翻花園嘅內園景觀啦，都可以望到呢一個後視景觀。咁頭先嘅108方就係對面單位啦。咁108方其實同呢個即對比嘅話咧，係有個缺點嘅喎，就係而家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係我哋見到120方佢係都係玻璃嚟嘅，但係108方佢有個柱喺度嘅，就喺呢個紅色嘅位置，我哋而家望過喺呢度就可以見得到啦。咁呢一個即嘅話咧，目前嘅減咗8萬蚊嘅家電禮包之外嘅一個總價係為到136萬，月供係4800蚊。咁都可以見到其實成個露台係真係比較闊嘅，成個露台都有去到成2米嘅一個闊度。咁我哋而家呢一個鐘數嘅話咧，呢個吸頂燈係未開，但係都唔影響佢嘅採光。咁我哋繼續睇下呢個客廳，其實120平方做4房嚟講，房間真係比較大啲。咁後期嘅話咧，呢個位置就擺 sofa 嘅位置啦，呢度係擺電視，或者你可以將電視擺喺呢個位置，咁 sofa 擺喺對面都係冇問題嘅。呢個就睇翻你後期點樣去設計啦。咁客廳窗簾嘅位置都係有呢一個插座喺度，方便後期俾你加裝呢一個智能窗簾嘅電動窗簾軌道嘅。咁呢度就係呢個餐廳嘅位置啦。睇翻下佢廚房先，呢個廚房嘅話咧，對比頭先嘅108平方係好明顯會大少少嘅。咁同樣都有個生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依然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欣新城嘅，咁都可以望到海欣新城嘅 house 啦。咁我哋繼續睇下房間。
如果屋企人多嘅情況下嘅話咧，就可以考慮買呢一個4房啦。如果正常就2、3個人或者3、4個人住嘅話，其實買翻3房都係住得比較舒服嘅。呢個位置嘅話咧，同108平方同樣都係有一個儲物空間俾到你，後期可以做一排櫃。其實呢個位置我覺得幾好啊，做咗一排櫃之後嘅話咧，你客廳就唔需要做咁多櫃啦。咁你睇翻下公區嘅洗手間，面積大啲，連公區嘅洗手間都大咗好多。睇翻佢嘅洗手間嘅窗戶就可以明顯感受到佢成個呢個窗戶嘅比例都係大咗嘅。咁我哋繼續睇翻下呢一個房間啦。呢一間客房嘅話咧，都係可以望到呢一個高爾夫景觀嘅。咁到時交樓嘅話咧，就可以將成個護欄拆咗佢，拆完之後嘅成個感覺會更加靚啲。咁同樣呢一個即佢嘅房間用嘅都係呢一個掛機嚟嘅。咁其他嘅呢一個木板啦，同埋呢個白色297，我哋見到嘅都係交標。呢間客房係可以擺到6尺床，仲有位置可以俾你做衣櫃以及呢一個床頭櫃。睇下呢個隔離嘅4房間，咁呢間4房間嘅話咧，佢就會有少少比前邊嘅單位會遮住嘅，但係都唔影響佢採光嘅，咁都可以作為一間正常嘅客房去使用嘅。咁我哋再繼續睇下另外一間房間。咁呢間客房嘅話咧，佢嘅面積同頭先第2間客房嘅比係差唔多大嘅。咁我哋繼續睇下呢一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嘅話咧，係帶咗個洗手間嘅。咁成個洗手間嘅話咧，都係比較大，而且交樓俾你嗰時仲有個浴缸嘅。浴缸都唔需要自己去買咯，直接可以幫你裝好嘅。呢個係浴缸啦，呢個係沖涼房嘅位置啦，咁加埋馬桶啦，加埋呢一個鏡櫃，你都睇到成個鏡櫃係更加大嘅。咁繼續睇下呢個主人房。咁呢一個主人房對比翻108方，108方係長條型嘅，咁呢個主人房就係正方形嘅。咁佢同樣都係有景觀可以望到嘅。咁如果中意睇高爾夫景觀嘅話咧，買呢一個108方，佢只係120平方，就要買高啲嘅樓層。如果你低啲嘅樓層嘅話咧，會俾呢一個前邊嘅 house 會遮住成個景觀，就冇咁靚。咁佢低樓層嘅價錢會比較平啲嘅。如果你高啲嘅樓層嘅話咧，總價預算嘅話咧就要貴幾萬蚊嘅。咁而家嘅話咧，其實發展商嘅一個優惠力度都係比較大嘅，又送呢一個6至8萬蚊嘅家電大禮包啦，仲送一個車位俾你嘅。回到落嚟嘅話咧，89平方同呢一個98平方9000幾嘅低樓層都可以買得到嘅。咁而且同我哋購買嘅話咧，我哋最高都有一個38000嘅現金回贈嘅。如果你呢個樓盤之上買得比較好嘅話咧，其實都有幾大呢個賣點嘅。首先就係佢嘅交樓質素係真係做得比較高嘅，同埋佢嘅性價比。第二點嘅話咧，就係佢嘅地理位置，距離呢一個深東通道嘅出入口近啦。無論你去到深圳定係翻香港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因為10分鐘嘅車程嘅話咧，周邊就有好多直通巴可以令到你去選擇嘅。咁除咗呢2個配套，第3點就係佢景觀，佢係有呢個高爾夫嘅景觀。第4個賣點就係佢屋苑嘅一個配套做得係非常之精緻嘅，即係基本上你想要嘅嘢佢都可以滿足到你，而且係人車分流，車位嘅比例做得都係比較高嘅。咁地下車位都係做咗有3層嘅地下車位嘅。最後一點嘅話咧，就係點解咁多嘅港人朋友會揀呢一個火炬開發區啦，同埋呢一個博愛路，因為呢2個地段嘅話咧係有景觀可以滿足到嘅，就唔會好似市區咁樣咁逼啦。同埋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性價比係真係比較高。你諗下買個最細嘅戶型100萬左右就可以翻到嚟退休養老啦，而且係擁有一間950尺嘅單位。咁呢一輯視頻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